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間仔 Fishing Live 啊！咁對於一個釣魚新手嘅朋友啦，打開 YouTube、打開 IG， 成千上萬個釣魚結，睇到眼花繚亂，到底學邊個先至好呢？你相唔相信有一個結，無論幫隻搞打絲又好 ，PE 駁賴腳又好，甚至乎係連接八字環都能夠用得上呢？而且佢係一個非常之快速、非常之容易上手嘅萬能結。冇錯，今集嚟教大家綁一個新手必學嘅萬能結 Uni 結。學咗包你整個釣崖都能夠用得上，可以話係一勞永逸啊！咁即刻攞條魚絲出嚟，我哋一邊睇一邊綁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嚟教大家綁一個萬能結啦，簡易嘅萬能結。咁啱啱講到呢，大家喺呢個釣崖度呢係一定會用到嘅。咁點解呢？大家睇下我側邊呢個道具，冇錯啦，佢就係一隻杯，係啦。咁當你要打絲嘅時候呢，其實都係用呢個 Uni 結嘅。好啦，咁首先呢，我哋攞啲絲出嚟啦。OK， 好，咁然之後呢，就將啲絲對接佢啦，咁啊變成兩條絲。OK， 咁然之後呢，非常之簡單，只要呢條絲翹一個圓圈。大家見唔到翹咗個圓圈啦，然之後我哋經入邊個圈圈嘅入邊繞過兩條絲，咁咪一個啦、兩個啦、三個啦、四個啦，然之後拉實佢。OK， 咁大家就會得到咗一個可以活動嘅結啦。咁我哋通常咧釣魚嘅話咧，如果你就咁套落去拉實佢，咁其實有機會咧嗰個線杯入邊嘅線咧係會自轉嘅，所以我哋為咗通常釣魚咧，為咗增加個摩擦力啦，我哋都會翹多個圈，咁啊將呢個擘大佢啦，咁樣反咁樣翹多個圈。咁啊變咗兩個圈，去增加佢嘅摩擦力啦。OK， 咁啊翹落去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拉，好啦，拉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多餘嘅線頭剪咗佢。咁其實留多少咧就冇乜太大所謂嘅，因為最後咧，你呢個線頭咧都係會喺個杯入邊，會俾大量嘅絲紮住咗嘅。然之後我哋就索啦。喺度索，咁咧就完成咗個結啦。咁大家咧就可以跟住打絲啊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 Uni 結嘅第二個用處啦，咁就係綁落一個嘅快扣嘅一個八字環嗰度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一樣同啱啱個綁法咧係極度相似。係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就攞啲絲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咧就穿過個八字環，然之後拉出嚟。咁我哋又製造咗兩條線啦。OK， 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亦都係一樣啦，製造一個圈圈。製造一個圈圈，係啦。OK， 咁我哋亦都係一樣喺個圈圈入邊，我哋翹住兩條嘅線啦，大概翹4至5個，咁其實就非常之足夠噶啦。OK， 咁我翹4個啦。好，咁翹完之後，我哋就索實佢。OK， 咁然之後。我哋就將呢條主要嘅 PE 咁啊拉，好啦，咁將佢稍為拉實，然之後將呢個多餘嘅線頭剪咗佢。OK， 咁我哋就得到咗一個八字領圈嘅一個線結啦，非常之簡單。
好啦，咁就同大家講下呢個 Uni-Kit 嘅第3個用處啦。咁就係將呢個 PE 同埋呢個奶腳呢，咁就接駁起嚟嘅。咁通常呢，我哋就會打呢個叫做雙 Uni-Kit 啦。咁亦都係坊間大家稱之為呢個電車結啊，係啦。咁其實學咗呢個 Uni-Kit 呢，就相當之萬能嘅，所以都幾推薦大家會要去學嘅。係啦，OK，咁我哋首先攞個 PE 出嚟啦，然之後一邊就攞奶腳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將佢平排，嗱，咁啊兩邊頭咧就分別都係兩邊嘅，即係 PE 頭同埋奶腳頭咯。咁啊喺嘅對邊嘅。好啦，咁一邊我哋綁咗一邊先，咁 PE 呢邊一樣啦，我哋就搭住佢，然之後翹一個圓圈，咁樣一個圓圈啦。然之後我哋喺入邊轉個4至5圈。3、4，好啦，轉咗4個圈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佢拉實佢。OK，咁啊完成咗一邊嘅 Uni-Kit 啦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另一邊啦，咁啊奶腳嘅呢一邊一樣啦，我哋將佢平排，然之後用奶腳翹一個圓圈出嚟。咁然之後喺個圈圈嘅入邊，將兩條嘅C 啦，一條 PE 一條奶腳啦，咁啊將佢轉個4、5圈，2啦、3啦、4啦，然之後將佢索實。咁由於 PE 咧比較硬啊，所以 PE 喺索嘅時候咧，可能要用力少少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大家只要捉住兩邊，一條 PE 一條奶腳，將佢哋拉埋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呢個結已經拉埋咗啦，咁樣呢個呢就係一個叫做電車結啦，亦都有人叫佢做雙 Uni-Kit 啦。咁然之後再拉實少少 ，OK， 好啦，去到最尾一步，我哋將多餘嘅線頭剪咗佢啦。好啦，咁剪完個線頭之後呢，個雙 Uni-Kit 即係電車結呢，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大家最後呢，亦都可以再拉一拉，確保佢係結實嘅，咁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你學識咗未？未學識，記得一定要學啦。好啦，睇到你呢度，唔知大家學識咗綁呢個 Uni-Kit 未呢？喺大家未來嘅釣饅入邊，總會有機會用得上呢個結嘅。咁喺未來日子入邊，只要有機會唔使出海，咁我就會拍更多嘅呢啲新手教學俾大家睇，包括綁結啦、綁鈎啦，諸如此類嘅一啲幫助新手嘅一啲教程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呢條片對你有幫助，幫到你嘅話，歡迎可以喺下邊幫我 like and shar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。係啦，咁我係間仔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